各位街坊，你哋好啊！今日老夫子又嚟報料啦，小喇叭一條手鐲喺外邊檔口嗰度賣過我哋幾倍真係好正常，但係喺我自己工場呢度日日加工成8條手鐲，所以就算你哋係要1條，我都夠膽俾到你哋批發價，就係喺成本之上加翻10%嘅辛苦費，就賺少少當交個朋友嘅。你話咁樣會唔會過分呢？我哋一齊睇下我手頭上呢批牛奶底飄花翡翠手鐲，你睇下佢上面係飄隻好靈動嘅藍色飄花，而好有意境感嗰隻，兼且個底座比較乾淨嘅。再聽嗰啲聲。聽下啲聲就知啲種有幾老噶啦，依家就起條成品同大家分享下個效果，究竟佢係點樣嘅？依家過緊最後一條沙，你睇下啲花色，啲花色真係好靈動。啲光感都開始慢慢嘅呈現出嚟。過埋呢條，過埋隻沙子又 OK。依家佢未拋光嘅，未拋光嘅情況之下咧，依家啲係下光嚟嘅。我哋依家落去拋光，陣間你就見到效果。有幾靚嘅呢？我哋輕輕咁拋就得。呢隻飄花啲光感比較預測啲嘅，底白啊嘛，所以拋光嗰陣時咧，啲亮光好容易就出嚟嘅。哇！你睇下，依家啲亮光出咗嚟，你睇下成條手鐲比起身，啲花色係咪好靈動啊？好似識走動緊，啷下咁，俾人嗰種感覺真係好有意境感嗰隻。搞掂，我哋攞去整埋個內圈就 OK 嘅啦。哇！你睇下，依家內外嘅光感已經完全達到一致嘅啦。成條手鐲咧，所有光都已經出晒嚟嘅啦。我哋出多次就攞去睇成品效果係點嘅。搞掂！哇！你睇依家條成品就已經出咗嚟，睇下效果幾靚女啊！肯定係講緊你哋啦。起完貨之後咧，冰膠、水印、飄花非常之靈動嘅，大隻手好顯膚色嗰隻。依家就同大家一齊睇下自然光，其實最真實嘅。我哋過嚟睇下個自然光效果係點樣啊！哇！一出到門口，你睇啲花色幾靈動，見到呢啲花色同埋呢啲種水，又知肯定唔會流嘢啦。喺自然光下嘅完全一啲都唔失色嘅。自然光我哋又已經體驗啦。好似呢種牛奶底嘅飄花翡翠手鐲咧，喺老夫子工場呢度仲有好多嘅。即係如果各位粉絲同埋街坊睇啊，中意同我單翻一聲，我要一隻，我嚟同你哋安排好。